二條路上去拜年啊？唔緊要啦，落翻去啊，唔該你啦，落翻去啊。點解要限制人嘅自由喎？你唔使拜年㗎？危險啊，上面好冇？上面危險啊！危險，我哋自己會負責，條命係我哋自己㗎嘛。我而家要去拜年，但係而家條路封咗，再講多一次，條路封咗。我哋要救人啊！救人係你哋嘅職責，係你哋嘅職責。啱啊，係啊，係我哋職責啊！我嘅唔係我嘅職責，我嘅職責就係上去鬥利是。你呢條路落翻去啦，落海路封咗啦。我係唔落去啊，咁你點你唔辦啊？落去，我幫你開年。係啊！你嚇我！你落翻去，我話你聽啊！你唔好咁啷神啊！行啦！你識唔識法律㗎？你有冇記者證㗎？有啊，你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唔得喎，但係可以派利是俾你喎。派利是？哇！恭祝全港市民龍馬精神，永冇 nonsense。切勿留意硬食兒。